大家好啊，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屋企個 WiFi 咧個覆蓋率唔夠啊？廳就收得好好啊，但係去到房咧就收得好差，甚至幾乎收唔到。咁其實好多家庭咧都有呢個問題嘅，特別係有啲屋比較大啦，咁其中可能係個廳同個房中間有幅結構牆，嗰啲結構牆咧係石屎嘅，咁可能都有成30cm 咁厚嗰啲咧。其實基本上好多電波都隔晒㗎啦。如果你個router 只係裝喺廳嗰度嘅房咧，接收得好差嘅。咁有咩方法可以解決咧？咁其實一早已經有人做咗啲技術咧，就係解決到覆蓋問題嘅。咁可能大家都聽過咩叫 mesh network 啦。咁呢啲網狀嘅 WiFi 咧，咁就可以擺好多個 station，咁咧就從而咧就覆蓋呢啲一啲大嘅屋啦，特別喺外國嗰啲house 咧，可能有2層3層，咁地方都大嘅話咧，佢哋一個 WiFi spot 咧係唔夠嘅。咁但係問題嚟啦，如果你嗰個mesh network 係行無線嘅話咧，係啊，呢種無線嘅 mesh network 係好方便嘅，好容易安裝。咁咧佢亦都真係可以做到覆蓋擴大個覆蓋率嘅。問題就嚟啦，如果本身嗰個牆壁結構咧已經係令到個無線連穿透唔到嘅話咧，咁用無線嘅 mesh network 咁乜咁樣會 work 嘅咩？係啊。係其實個情形同用你自己個手提電話或者 iPad 上網一樣嘅啫，佢都穿透唔到過唔到嗰埲牆嘅時候咧，結果都係裝無線嘅 mesh network 係冇乜大幫助嘅。咁今日咧會講咧就另外一種嘅 mesh network 就係有線嘅。有線嘅話咧就可以透過電線嚟傳送嗰個信號，從而用啲唔同嘅 WiFi spot 去將無線電嘅data 咧就傳送去你嘅移動裝置嗰度啦。咁或者你又會話啦，跟住咁使乜裝 mesh network 啫？咁本身如果屋企有穿到網絡線嘅話咧，你裝2個 router，聽一個房一個咪收到咯。大家唔知有冇試過真係咁樣裝過咧？但係你可能會發覺咧，如果你喺廳有一個房有一個，當你喺廳嗰度上緊網嘅時候咧，行入去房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個電話咧係唔會轉 WiFi spot 嘅，仲係保留喺廳嗰度，而且收得好差。咁直至可能你要關咗個 WiFi 個電話嘅 WiFi，再開個，咁先至會自動去咗你房嗰個 WiFi spot 嘅。咁呢個問題點樣解決咧？咁今日講一種技術咧，就叫做802.11r 嘅技術。咁呢種技術咧，其實佢有個名叫BBS Fast Transition 啦，或者有啲人叫 Fast Roaming 嘅。咁其實佢就係透過唔同嘅 WiFi access point，咁咧你自己揸住嗰個流動裝置咧，當感應到嗰個 WiFi 信號邊個強咧，傳送速度快嘅話咧，佢就自己會轉台嘅。如果有呢種技術嘅話咧，就可以自己轉台嘅。咁你就會諗下，咦係喎，幾方便喎，不如喺市面上買有呢一種技術嘅 WiFi 設備啦，係有嘅。係啦，AI 就提供咗呢幾個牌子啦，咁有啲我都見過嘅，譬如 Joytrack 嘅呢個 series 嘅 WiFi 我用過嘅，非常正，自己跳台嘅。咁 TP-Link 都有嘅，不過都係比較高階嘅 router 啦。Cisco 唔使講啦，一定有啦，不過都係應該幾貴下嘅。咁樣有冇啲平啲嘅方法啊？有，今日介紹呢個係 OpenWLT 嘅802.11r 技術嘅fast roaming 技術。咁咧就你用任何一隻裝到 WORT 嘅 router 咧，就已經可以 set 呢一種技術㗎啦。咁就唔需要買啲咁貴嘅 router 嘅。先介紹一下咧，我今次嘅設定有啲乜嘢嘅設備先。咁當我而家嘅設定咧，就係有3個 WiFi spot 嘅，一個就係本身你自己嗰個 router 啦，有WiFi 嘅 router 啦，Ethernet 就入咗嚟佢嘅 WAN port 啦，跟住咧由呢個 main 嘅 router 咧嘅 LAN port 咧就接去另外2個router 嘅 LAN port 或者叫 access point 啦。呢個基本上都唔做 route 任何嘢噶啦，佢就係一個 access point 嚟嘅。咁一共有2個啦。咁而家呢個網絡咧總共有3個 WiFi 嘅
access point 咯。咁佢哋都係透過 LAN 線嚟連接嘅。講解一下點樣設定 fast roaming 啊。咁而家我已經登入咗我嘅router 嘅 OpenWRT 嘅 web page 啦。咁另外咧，我仲有兩個access point 嘅，都係 OpenWRT 嘅，望落冇分別。我哋可以知識別嘅，個名唔同嘅。呢個係 root，呢個係 router，呢個係 access point 擺喺 loft 嘅。咁另外有個 access point 擺喺 master。係啦，咁主要係其他嘅設定咧，譬如 router 嗰啲，我今日唔講啦，淨係講個 access point，講個 WiFi 點樣 set。咁我哋睇翻先睇 router 嗰邊個 WiFi 啊。咁我呢個router 嘅 WiFi 咧，只係得一個 channel 嘅啫，就係802.11n 嘅啫。咁我哋睇睇 edit 嗰度啦。咁要注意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要設定fast roaming 啦。我開埋呢一度啊，去埋要設定 fast roaming 咧，我哋就要有相同嘅 SSID， 相同 SSID 兩邊都係同一樣嘅啦。咁 password 當然要相同啦。如果唔係你轉去另外一個嘅 access point 嗰陣時咧，你嗰個流動裝置咧就會彈翻出嚟㗎，因為登入唔到。咁要做啲咩嘢咧？就係 set 呢個 WAN roaming。因為我而家已經 set 咗啦，如果未曾 set 嘅時候會係咁，會係下低冇呢堆嘢嘅，淨係得呢一個 option 可以揀嘅啫。揀咗之後咧，就會跳咗下低呢一堆嘢出嚟嘅。要 set 嘅嘢就係一樣嘅啫，就係 set 呢個 mobility domain。咁要 set 一個 hexed code 俾佢，四個 character hexed code，乜嘢都得㗎。其實你打4個0都得㗎。不過要注意嘅就係同一個 SSID 要輸入同一個 mobility domain， 係啦，相同嘅，我就 set 咗 4F08 啦。咁另外一個 access point 咧嘅 mobility domain 咧，我都係 set 咗 4F08。如是者每一隻都係啦，呢隻係 loft 嗰隻嘅 access point 啦。去翻睇翻佢嘅同一個嘅 SSID 嘅 option 嘅 setting 咧，個 WAN roaming 嗰度咧，個 mobility domain 都係相同嘅。只要咁樣大家相同嘅話，我哋 save 咗佢，咁就完成噶啦。save。咁當然最後仲要 save and apply 啦，save apply， 全部都係 save apply。咁如果你個access point 咧係有兩個唔同嘅 WiFi 嘅，即係好似而家好多係㗎啦。又除咗802.11n 之外咧，仲有802.11ac 嘅。咁兩邊都要 set 一樣啦。相同嘅 SSID， 要相同嘅 password， 唔同嘅 security encryption 得唔得？得嘅，唔同 encryption 得。但係個 key 又一樣。咁當然啦，有啲 encryption 咧就唔俾你打英文字母嗰種嘅 encryption 就唔得，係要相類似嗰啲，譬如你 WPA 就應該咁多 option 都得嘅。咁其實如果方便你即係成功率高啲嘅話咧，最好 set 翻相同嘅 encryption。咁 roaming 嗰度都係一樣啦，個 mobility domain。我呢度就 set 4F09嘅。咁你話如果 set 翻 4F08 得唔得？或者都係打翻4個0得唔得？得㗎，冇問題啊。因為大家唔同 SSID 個 mobility domain 相同都唔緊要嘅，都唔會搞亂檔嘅，唔會搞亂嘅。咁所以咧係隨你嘅，你 set 做4個0都得嘅。但係如果你話咁啱隔離屋又同你用相同嘅 SSID， 又用相同嘅 mobility domain 咧，就可能會有啲令到擾亂咗你屋企嗰個 WiFi spot 啦。咁注意呢樣嘢啦，做完㗎啦，全部搞掂，咁就可以去測試啦。想測試個網絡速度咧，我哋可以用你慣用嗰啲測試工具啊，例如 speed test 啦。咁但係咧 speed test 要經你嘅broadband 出邊嘅 server 做測試嘅，所以咧我今次教大家用嘅方法咧就係用你自己 local 網絡嘅測試方法。咁點樣咧？就係揾一套叫做 iPerf 嘅軟件啦。
咁呢套嘢咧其實係 Linux 嘅，咁咧就你可以去揾到喺好多地方都揾得到佢嘅。咁我首先咧就介紹用 Linux 嘅方法先，喺 Ubuntu 度啦，開個 terminal，咁咧就打 sudo apt install iperf3。係啦，裝完咗，咁裝完之後可以去 run 噶啦。如果裝好咗 iPhone 嗰一邊嘅 iPerf3 之後咧，我哋可以即時測試噶啦。都要知下自己嘅 IP 先嘅。好啦，我哋可以開 setting 啦，睇翻網絡啦，撳呢一個，呢個 show 咗出嚟咧，呢一個咧即係我自己嘅 IP 噶啦。咁咧喺個 iPhone 嗰度咧就打翻呢個 IP 就可以測試得到噶啦。好，開個App Store 啦，跟住打 iPerf3，咁通常都揾到出嚟噶啦。咁就安裝呢一個，我就下載啦，大家就 install 啦。install 完之後咧就可以開個 application 啦，打翻合適嘅 IP 啦，咁就我嚟測試個 IP 就係192.168.1.147啦。咁我行唔同嘅位置咧，嗰個WiFi 嘅速度都會改變嘅。而家接收得好咧，佢有個 bit 數會高啲嘅。而家我去咗另外一個地方啦，好 switch 咗去另外一個WiFi spot 嘅時候咧，個速度又會變翻高嘅。如果我行去一啲死位咧，開始就跌啦，速度跌到咁上下啦，冇添。好，又轉咗另外一個 WiFi spot 啦，所以佢係 automatic switching 嘅，就非常之好嘅。除咗用 Linux 嚟 test 之外咧，而家用 Windows 咧都 test 得到嘅，以前就唔得嘅。咁就要去呢一度咧，呢個網址嗰度咧下載呢一套 Windows 版嘅 iPerf3，裝咗之後就用得啦，非常之簡單。咁你可以喺呢度 download 最 latest 嗰個 version 啦。download 之後就有呢個 file 啦，咁我哋打開佢先。有兩個檔案嘅，一個叫做 iPerf3嘅 client，一個 iPerf3 嘅 server。我哋咧用 server，我哋將部Windows 電腦當係 server，咁就抄佢出嚟，直接 run 就得噶啦。咁佢會有個 warning 嘅，咁我哋就照行啦，因為佢話唔知個 developer 係邊個啫。開咗之後咧，撳埋 start 就可以測試噶啦。